咁其實樓市呢樣嘢咧，喺我個人認為之中，我哋永遠要睇住國家嘅政策如何去走。我哋買樓一般都係跟住國家政策就 OK 嘅。從今年嘅1月15號開始，我哋嘅商業樓首付比例從50% 下降至到30%，對比返2018年嘅住宅首付比例嚟講係一模一樣。我哋啲樓慢慢就從我哋一個純金融屬性回歸返一個居住屬性。咁呢樣嘢意味住咩呢？喺以後，我覺得更多嘅產品，好嘅產品一定會越嚟越少，亦都會越嚟越好。咁其實樓市呢樣嘢呢，喺我個人認為之中，我哋永遠要睇住國家嘅政策如何去走。我哋買樓一般都係跟住國家政策就 OK 嘅。咁其實國家政策係咩呢？喺我嘅睇法中，咁我覺得就3樣嘢啫。第一，控增量；第二，去庫存；第三，優供給。咁其實睇返我哋一個以往嘅10年前嘅數據嚟睇啦，就簡單地2016年至到2020年嘅房產市場嗰陣時真係歷史級嘅一個繁榮。咁你可以睇返棚改化貨幣、信用擴張、土地財政一齊發力。咁其實嗰時嘅樓價係升得好誇張。咁而且佢升樓價嘅一個原因就在乎於2樣嘢，就係錢多同埋地少。咁至到去到我哋一個叫 Covid 時代啦，2021年嘅時候啦，咁國家主動踩剎車，3條紅線，防起一個爆雷。咁可能好多嘅一個房產就已經慢慢銷售大降啦。咁你可以睇返，咁其實嗰時嘅國家去做返呢個政策嚟講，其實無非就係將我哋一個叫做第一泡沫，以及淘汰咗一啲高槓桿嘅房企。因為喺以往嘅好多個房企嚟講，佢哋一般係做一啲叫做高周轉嘅一個操作，例如好似話我哋快速去將一塊地拍低，然後去起好，跟住3到5個月，唔係3到5個月嘅時間，然之後攞去出售，再將呢筆資金融資翻嚟，再去拍翻地。咁呢種高槓桿嘅房企，佢一個資金係非常之唔健康，咁所以就慢慢去淘汰翻。咁第二樣嘢就去清咗嘅庫存，包括好似國內嘅好多爛尾樓啦，同埋我哋嘅存貨啦，都慢慢去清咗佢。咁第三就係我哋啲樓慢慢就從我哋一個純金融屬性回歸翻一個居住屬性。咁呢樣嘢意味住咩呢？喺以後，我覺得更多嘅產品，好嘅產品一定會越嚟越少，亦都會越嚟越好。咁喺今年2026年啦，咁就對於我哋一啲港澳人士啦，包括內地嘅朋友以及在外國嘅華僑同胞啦，咁你哋今年想去買樓嘅話，應該去唔去入手呢？阿 Jayden 喺呢度俾少少建議你。其實喺今年，我覺得入手時機係相當之唔錯，因為佢已經係水位去到差唔多一個時候。咁包括近期嘅好多個作品，甚至係產品，好多發展商會企喺用家嘅角度去出發，去細心去考慮翻究竟我哋需要啲乜嘢。咁好似話而家我哋買樓，只需要揀翻我哋中意嘅一種生活態度，同埋我哋嘅生活配套，以及對於我哋真正需求嘅嗰樣嘢就夠啦。咁包括近期我睇咗一個好有趣嘅新聞，就係上海有個agent 啦，就有啲客問佢就咁我哋應該幾時買啊？甚至係點樣會好啲呢？咁佢就一個好簡單、好直接咁答，其實只要你而家俾得起首期，供得起呢個樓，你冇乜太大嘅壓力嘅情況下，咁你而家去買就啱噶啦。喺我嘅認知裏面啦，咁可能商業樓呢樣嘢就多數會出現喺廣州、深圳、北京、上海呢啲一線城市，因為呢種咁嘅一線城市嘅可開發嘅住宅用地已經十分之稀缺。咁為咗滿足翻
我哋一個人口嘅居住需求啦，咁所以話就會起咗好多嘅一個商業樓，亦即係大家所認知嘅 apartment 甚至係公寓。咁大家對我哋一啲 apartment 甚至公寓嘅一個睇法嚟講，就覺得哇，係一啲好細嘅單位，係一啲一層只有幾部電梯，但係就存在於20幾伙嘅單位，甚至啲單位細到會類似於我哋香港嘅一啲叫做劏房。咁喺而家嘅一個產品同埋我哋一個叫做商業樓嘅一個定位嚟講啦，有好多嘅一啲公寓性會超過咗我哋嘅1000尺、3000尺，甚至有5000尺。咁佢以一種全新嘅理念，俾到大家一種極致嘅體驗。例如我哋酒店式嘅入戶大堂啦，奢華嘅會所配套啦，商業嘅基本滿足晒啦。我哋落到樓下就會有我哋 shopping mall 同埋我哋 supermarket， 以及返到屋企就會有我哋嘅24小時恒溫泳池，以及 gym room、瑜伽室，甚至汗蒸房都配備到俾你。咁喺呢啲咁嘅配套上面，喺我哋好多嘅住宅嚟講係相對少會滿足到呢樣嘢嘅。咁包括我哋睇返個政策啦，從今年嘅1月15號開始，我哋嘅商業樓首付比例從50% 下降至到30%，對比翻2018年嘅住宅首付比例嚟講係一模一樣。咁我相信喺以後嘅一個市場嚟講，商業樓一定會喺我哋好多個城市佔有一定嘅地位，包括喺今年嘅3月份，好多嘅22個省份、珠海啦、中山啦呢啲城市都已經落實到首付比例係降低咗啦。咁喺以後佢嘅貸款利率啦，以及我哋嘅首付比例仲會唔會降低呢？我覺得一定會。咁喺香港咧，就好多人都會知道新鴻基呢個發展商，因為佢嘅作品咧，永遠都係企喺我哋好多香港嘅一啲建築嘅行列嘅前沿。咁包括好似喺珠海咧，咁大家所認知嘅到就係我哋一個發展商叫做華發。咁但係華發對於我哋一個商業樓嘅一個設計，甚至係建築嚟講，喺珠海相對甚少嘅。咁可能喺以往我有介紹過作品華發天璽啦、珠海灣啦、我哋嘅香山湖1號啦，咁都出自於華發嘅手筆。但係喺商業樓嚟講，珠海咁，我覺得有個發展商係值得推薦俾大家，就係叫做彭瑞。咁彭瑞自從踏入咗我哋千禧年嘅第2個年頭，亦就係2001年嘅時候，佢創立於深圳。咁亦都有一個非常之奢華嘅作品，亦就係深圳灣1號。位於我哋嘅深圳灣嗰邊，咁佢匯集咗我哋嘅萊佛士酒店、我哋嘅超甲級寫字樓以及高端嘅商業於一體嘅濱海型住宅。咁呢個發展商嘅一個理念同埋設計，會佈局於全國嘅一線市嘅海濱城市。咁所以話喺珠海嘅呢個港珠澳橋頭堡位置，佢攞咗塊地。直到而家為止，佢叫做彭瑞珠澳灣中心。咁呢個位置咧，亦都係我哋成個珠海前山河嘅一河兩岸工程嘅其中一個重要嘅板塊。咁呢個地址咧，去到我哋香港嘅一個叫做港珠澳關口，只需要3分鐘嘅車程，包括周邊嘅一個完成熟嘅配套，我覺得係十分之適合我哋港人去選擇以及居住嘅。佢嘅酒店式步入大堂，以及奢華嘅會所配套，亦都係符合晒我哋港人嘅品味。而且佢一個設計團隊係出自於香港梁志天先生嘅一個設計手筆。咁包括呢個單位今期要介紹就係我哋327平嘅3房2廳2廁。咁而家嚟到我哋彭瑞珠澳灣中心嘅 T3嘅一個作品入邊，咁我哋呢個每一層都係3 lift 2房嘅設計。咁今期帶大家參觀就係327嘅平方。咁喺我哋一個面前咧，就係我哋一個贈送咗9.5個平方嘅入戶花園啦。咁而我哋呢個尊貴嘅大門，所謂嘅豪門皇九族，咁佢就係採用翻我哋全金屬鈦合金嘅一個材質去設計。咁可以入翻嚟睇到佢係一個步入式嘅漸層嘅一個過渡。咁我哋呢個入戶嘅一個大理石嘅雲台咧，全部都係原裝嘅成塊大理石去砌成嘅。而且可以睇翻下以往嘅好多嘅產品中啦，佢嘅入戶嘅一個鞋櫃啦，對用翻我哋嘅木板會多啲，但係佢喺我哋呢個細心嘅處理上面包含咗一層皮革。咁
對於我哋一個護牆板嚟講，係做翻一個雙色嘅徽型。咁而轉入呢個位置咧，咁佢嘅交樓標準係喺我哋一個房間嘅。咁如果大家想去做成一個叫做鞋帽間嚟講，咁彭帥亦都可以按照翻你嘅心水去打造俾你。咁呢個單位咧，你可以睇翻我哋成個地磚啦，佢一直由我哋嘅電梯嘅入戶花園直接通鋪到嚟我哋成個客廳嘅位置。咁映入眼簾嘅就係我哋270度嘅曲尺窗啦。咁呢度係擺放咗我哋一張咁嘅茶台，俾我哋一個可以有品味而且一個舒適嘅生活。咁而家我哋身處一個33樓嘅位置，咁你可以睇翻映入眼簾嘅就係一個前山海一河兩岸工程。喺以往嘅20年之中咧，咁由一條叫做臭水渠啦，喺我哋珠海本地 local 即係認知入邊，可以變成我哋一個一河兩岸工程，以及我哋每年嘅過時過節嘅時候，咁喺我哋前山河都有固定嘅煙花匯演可以睇到嘅。咁呢個客廳講真，即係如果俾着我自己住喺度嘅話，我係唔會再去翻工，因為我真係唔捨得離開呢個客廳。咁你可以睇翻我哋東南朝向嘅一個景觀先。咁佢每採用嘅一塊玻璃，全部都係3段式嘅一個隔音玻璃嚟嘅。咁你可以睇翻對面就係我哋一個灣仔嘅一個竹仙洞嘅水庫景，以及我哋黑白面將軍山。咁呢個單位亦都係可以見到我哋有山有水。咁佢係完全冇遮擋嘅。咁由我哋側面少少，可以望到晒我哋成個濠江、觀光塔以及我哋嘅新葡京。咁我哋呢個客廳同埋我哋嘅茶室連住咗我哋一間叫做書房。咁其實呢個單位可以作為4房嘅處理。咁你可以睇翻成個天花啦，佢去到我哋一個3.3米嘅層高，而且每個天花佢都要做翻。順帶一提嘅係，彭帥呢個咁嘅單位咧，屬於一個現樓狀態。但係如果你唔滿意佢嘅裝修，由你自己去設計，佢完全去配合翻你。咁你可以睇翻我哋嘅電視背景板，喺以往嘅好多單位中，佢都係採用一種木板甚至係岩板去做設計。但係佢用咗我哋呢個絨面，俾到我哋一個歸家更加奢華嘅一種豪宅嘅感受。咁可以睇翻下我哋書房嘅話，如果你係有親朋戚友成日嚟參觀你屋企，甚至係嚟作客嘅話，你呢個地方可以作為我哋一個叫做偏廳，甚至係我哋嘅雪茄吧，甚至係我哋嘅紅酒室都冇問題。咁而家帶大家睇翻我哋嘅休息區。穿過嚟客廳就係我哋第一個嘅公共洗手間啦。咁其實佢呢度嘅一個裝修，我覺得係十分之極致奢華。咁你可以睇翻佢一個牆磚啦。喺好多嘅住宅嘅洗手間嚟講，佢嘅牆磚一般都係一格一格一格咁樣拼接而成。但係佢彭帥嘅呢個單位，佢係成塊嘅一個岩板去拼砌去組成嘅，佢係從我哋嘅頂部到我哋嘅底部都係只用一塊磚。咁而包括我哋一個洗面盤啦，都係採用翻巴西進口嘅大理石，而佢嘅潔具全部用翻漢斯格亞嘅品牌，而佢呢個面盤就係用翻杜拉維格，而佢每一個嘅坐廁位都係智能馬桶嘅一個標配。咁淋浴間我就唔過多介紹，等大家自己去感受翻。咁其實喺呢種叫做我哋嘅公寓產品過3000尺嘅單位嚟講，咁我哋一個咁冇窗嘅情況下，佢全屋都係配備咗我哋嘅新風系統，令到我哋每日都有新鮮嘅空氣。咁隔離呢度就係我哋嘅洗衣房啦，佢所有嘅電器都係用翻 ASKO 嘅品牌。咁佢呢度仲會配備咗我哋一個叫做洗我哋一個平時嘅一個底衫褲嘅一個位俾我哋。咁穿過咗呢扇門咧，佢出邊就係我哋一個貨梯啦。如果你有大件家私，甚至係我哋一個叫做工人姐姐去幫你抌垃圾或者係買餸嘅時候，佢就可以坐翻我哋呢邊貨 lift 落到我哋嘅樓下。咁佢呢度穿入咗我哋洗衣房之後，就到咗我哋一個廚房嘅位置啦。咁佢廚房位置係採用翻我哋一個西式嘅一個叫做島台去做一個設計啦，係採為中西雙廚嘅。咁而呢邊擺放咗我哋一個大圓台，足夠可以容納到10個人嘅位置。咁好似話睇翻我哋呢個西式嘅島台，呢邊可以放翻平時我哋用嘅咖啡機啦，我哋平時嘅臨枕嘢，包括我哋嘅廚具，都係可以話由你嘅一個自己嘅中意嘅顏色，甚至係材質去進行定製。咁你可以睇翻佢嘅蒸烤一體爐啦，全部都係 ASKO 嘅品牌啦。咁我哋可以睇翻我哋中式廚房究竟有幾靚。咁一般以往嘅中式廚房咧，可能就會得一個細細哋嘅窗，但係呢個廚房
你每日如果你嘅工人姐姐煮飯嘅時候，佢都可以望翻我哋成個前山河嘅一個河景，一覽無遺。到咗晚黑嘅時候，呢度日景同夜景係一個雙輝呼應嘅一個狀態。我哋前面就係環宇城，嗰邊就係我哋紅樹灣。咁佢採用一個雙星盤嘅位，一 L 字形嘅廚房，其實操作空間係十分之夠嘅。因為由於係公寓城嘅產品，所以佢配備咗係我哋一個叫做電磁爐，雙電磁爐全部都係用翻 ASKO 嘅品牌。而呢邊亦都有我哋一個超大型嘅洗碗機俾到大家。咁可以睇翻佢我哋呢啲咁嘅櫥櫃啦，呢隻顏色係用緊一種叫做咖啡色咁樣狀態。如果你想用翻我哋一個木紋色甚至其他色，我哋都可以配備俾你。咁加上呢邊就有我哋個雙開門嘅超大型冰箱，咁入邊就係放住你嘅所有嘅一啲藏品咯。咁我哋成個廚房位介紹翻啦，因為由於呢個叫做室內設計係出自於Steve Lam 嘅一個手筆，所以我哋嘅房間會慢慢進行一個參觀以及拍攝。除咗啱先介紹到我哋客廳一個叫做書房之外，咁佢都配備咗我哋一個3個套間俾我哋。咁入到嚟之後咧，佢呢度係做咗我哋一個屏風，亦都係一個客房。咁佢每個客房都會配備咗我哋一個套廁。咁啱先由我哋一個公共衛生間已經介紹咗我哋一個所有嘅裝修產品啦。咁呢度就唔過多介紹，只會提供翻俾我哋大家感受翻一個空間。咁而且佢呢個洗手間嘅話，如果你想裝翻一個頂噴咧，發展商都會配合到俾你，而且佢都有我哋一個叫做涼霸以及暖霸嘅。咁入到嚟之後，佢就係成面嘅我哋一個叫做衣櫃，係送俾我哋大家嘅。咁佢呢邊嘅一個 view 咧，就係望翻我哋對面嘅 T1 座。咁我哋嗰邊咧就係我哋嘅港珠澳大橋，以及拱北口岸以及青馬口岸都喺晒嗰邊。咁我哋呢邊係可以望到我哋成個拱北嘅全海景單位。咁我哋轉個頭去第二個房間啦。穿過嚟餐廳就係我哋第二個房間。咁呢個房間嘅特色咧就係我哋270度嘅曲尺窗。咁由我哋呢個前山河嘅位置，我哋每日起身就可以望到呢個咁嘅 view，而且轉過嚟右手邊，亦都可以望翻我哋啱先個房間同款嘅海景 view。咁而呢度就係我哋33樓，已經蓋過晒對面嘅所有住宅，除咗對面嘅 T1 棟會擋住咗我哋嘅視線之外，咁呢個位置咧可以睇翻下我哋成個拱北嘅海景。咁而呢度咧就會做咗少少嘅特色，就會放咗係我哋一個叫做小酒吧台啦。如果係平時中意話飲翻2杯嘅朋友，其實呢個位置係啱啱好俾到你嘅。咁呢邊就係我哋女主人嘅化妝間，以及我哋一個衣帽間。咁佢成排嘅衣櫃呢邊係採用翻我哋純玻璃嘅材質去做翻嘅衣櫃。咁如果你係想全排都去做晒嘅話，都冇問題。咁入翻嚟我哋呢個洗手間啦。咁呢個洗手間咧就將我哋一個叫做奢華用到極致啦。你可以睇翻佢一個叫做操作台係十分之大嘅。咁其實都放咗我哋好多女主人嘅靚妹啦，包括我哋雅詩蘭黛嘅一啲產品啦。咁我哋呢邊嘅洗手間左右兩邊咧，呢邊係我哋嘅坐廁區，咁而呢邊就係我哋嘅淋浴區啦。咁無論我哋喺邊個位置，我哋照樣可以望到我哋嘅海景。咁跟住落嚟就係到我哋嘅重頭戲。主人房，主人房呢個 view 真係成大塊落地嘅玻璃，可以望住我哋嘅前山河、灣仔嘅竹仙洞水庫，以及我哋黑白面將軍山，簡直就係有山有水，令到你嘅視野更加咁上一層樓。而喺我呢個位置望出去，仲可以望到我哋澳門嘅觀光塔、濠江以及新葡京，每年嘅煙花匯演你都可以盡收眼底。呢種咁嘅 view 嘅話，喺珠海可以話係絕無僅有啦。咁睇翻我哋主人房嘅一個位置先啦。咁佢由我哋客廳穿過嚟，係獨立翻一個休息區嘅，同我哋啱先所介紹嘅幾個房間咧，全部係分隔開，係俾到我哋一個叫極致嘅私隱性。咁可以睇翻前面嘅呢個叫做電視櫃啦，你亦都可以掛個畫布。每晚我哋兩公婆將個畫布攞落嚟嘅時候，飲住杯紅酒睇下電影，真係好寫意。咁而呢度咧，亦都配備晒各地嘅一個名酒，各地有啲翹口，呢個有啲似粵語嘅繞口令，係啊。咁跟住後尾睇翻下我哋成個一個衣帽間先啦，3面嘅玻璃櫃，以及我哋會有我哋嘅首飾櫃啦，我哋嘅圍巾，仲有我哋一個包包同埋鞋盒，放晒呢個咁嘅櫃俾到大家。咁其實呢個衣帽間咧，真係我覺得十分之奢華。
你嘅 Richard Miller 啦，同埋我哋嘅 Peter Philly 啦，全部可以放晒喺度。咁呢度仲會有我哋一個化妝間俾到我哋嘅女主人。咁穿過嚟之後咧，呢邊亦都係一排嘅衣櫃，咁可以睇翻下。咁其實呢個主人間嘅一個衛生間就設計得好似麗思卡爾頓咁樣，佢所有嘅一個牆磚亦都係從頂到底係一面磚過。咁而且佢呢個所有嘅操作盤全部都係大理石材質去採造，兩面嘅一個洗面盤，呢邊就係坐廁區。咁而穿過咗嚟淋浴區之外，呢度係配備咗我哋成個頂噴俾到大家，而呢邊就係我哋嘅浴缸啦。咁你每晚喺度沖涼嘅時候，前面係冇任何人可以窺探到你，而你就可以直面望住我哋嘅一個河景、我哋一個湖景以及我哋嘅山景。呢個主人房真係我睇100次，我會鍾意佢101次。咁呢個3000尺嘅單位已經介紹完畢啦。咁其實呢個單位俾到我一個極致嘅感受就係 view、配套、奢華、身份以及尊貴呢5樣嘢。咁如果對呢種咁嘅單位感興趣嘅朋友嘅話，可以 scan 翻我哋頭上嘅 QR code， 聯繫翻 Lia 或者 Jaden 都冇問題。我哋會帶你實地去參觀翻呢個單位。咁鍾意我哋嘅片嘅話，可以俾個 like， 甚至訂閱翻支持我哋。咁我哋下期再見啦！下期我會同 Lia 去影翻啲彭水珠澳灣中心嘅1000幾尺甚至2000尺嘅單位。我哋下期見，拜拜。